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兄。咁今日會介紹啲咩？就介紹倉鼠係咪好乖啊？佢不停喺度伸啲出嚟，好濕毛。我整啲好西化咗佢，舐手指啊佢哋濕晒啊佢。唔關我事㗎，喺個水樽滴水㗎咋，個水樽滴水。睇而家做緊啲咩？咁應該睇到，呢個就係食物兜啦。都俾佢食到，即係唔係食到啦，係俾佢搖嗰個食物兜啊！整翻落去先，攞我隻布丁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佢好乖乖嘅，就係呢隻布丁。我跟住走。咁咧，而家就放咗喺張床度。咧，上嚟啊！係佢唔上嚟，我就飛入去。因為佢周圍爬咧，我真係驚佢跌咗去其他窿度。但係可能上去嗰遲啲，唔知嘅。咁我咧都會等佢走咗去遠啲，我先至要閂呢個嘅，因為我驚夾到佢手手腳腳嗰啲啦。係啱啱瞓着咗，其實，因為就喺條梯上面有個散熱嘅屋。係啊，因為啲食物嘅殼啦。係啊，我哋沖水呢度。係啊，咁呢段片已經差唔多啦。咁呢，我就都未試過俾佢咬嘅，即係咬過但係唔痛咯。咁呢段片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段片，佢就 like。係，如果中意我呢段片，可以訂閱埋我啦。因為呢，我之前就拍過片嘅，但係清除晒嘅啫。係啦，清除晒。而家又再拍過啦，係啦。咁係咁多啦，拜拜。